關節上解關節，今次係講腳嘅扁平足。咁啊，扁平足咧，我哋分兩類，一類咧結構，另一類功能性。今次咧主要講功能性嘅扁平足，因為呢類型嘅扁平足咧，我哋可以幫多少少嘅。咁我哋臨床發現咧，原來好多扁平足嘅朋友就係咧，佢覺得自己扁平足原來咧其實係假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發現佢哋個足弓咧，其實佢冇下塌冇扁，反而係太硬啊！呢個橫足弓太硬，佢落唔到地，所以佢隻腳會做啲咩咧？巨骨向外旋，遠端呢個脛骨咧相對向內轉啊，令到佢成個結構咧就變咗會係咁啦，塌咗落去，但係佢個橫足弓咧依舊好硬，冇落過地嘅其實，咁咧就令到佢成個腳形變咗乜嘢咧？巨骨向外轉，遠端脛骨向內。就表咗一個八字腳嘅道理，目的得一個，令到佢呢個腳趾公可以掂到地一行路。因為正常我哋步態嘅周期咧，一定係個腳踭外側度落地，跟住慢慢經過腳趾尾一力去到腳趾公下邊嘅。你個身體要做嘅嘢咧，就令到你腳趾公去到最尾掂到地下，等你可以推動向前。呢個就係腳板嘅功用。所以好多時我哋健扁平足咧，唔好諗住個足弓掂晒地下。就當佢係喎，我哋要好細心留意究竟佢每一個骨頭係咪都參與，同埋處理扁平足不能夠淨係處理呢一個位置，我哋要做嘅嘢咧係要令到呢個遠端嘅脛骨有個外旋，令到呢個軸咧可以慢慢升翻高。咁即係話我哋由呢個遠端腳掌結構慢慢伸延膝頭哥、大髀較、盤骨、肋骨，令到成邊個重心可以升得起。嗰個重心升起咗，佢變輕咗，呢個足弓咧就可以發揮佢嘅功用㗎啦。